好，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哋嘅 Copilot Training 啦。咁我哋今日目的咧就係希望大家可以透過 Microsoft 嘅 Copilot 幫大家去 brainstorm 大家製作啲影片嘅時候嗰啲素材同埋啲 storyboard。OK， 咁我係 Microsoft 嘅Solution Engineer， 我叫 Henry Young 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透過10分鐘至15分鐘嘅時間，同大家講話 Copilot 可以點樣幫到你，同埋我哋會試下如何用 Copilot 入面嘅 Create 幫手大家去製作自己嘅 storyboard。譬如依家大家見到我畫面上啦，就可能可以整一隻起飛嘅一個汽水罐啦，或者係可以整出一隻好似貓嘅一隻狗咁樣。咁即係我哋有任何好奇怪、好以前覺得好天馬行空嘅嗰啲 idea 咧，依家都可以透過 Gen AI。只要我哋有個諗法，我哋就可以叫 AI 叫 Copilot 幫我哋 gen 出嚟，係啦。咁所以我哋可以試下，譬如用海報嘅 logo 整一個海報嘅 logo 啊，或者去自創自己嘅 character 啦。譬如左手邊咧，呢個係我自己做出嚟嘅菠蘿勇士，係啦。右手邊咧就係叫 sushi 嘅 sumo 咁樣。即係我哋可以有好多唔同嘅 character， 好多唔同嘅 poster， 好多唔同嘅 icon。只要我哋有諗法，我哋就可以叫 Copilot 幫手整出嚟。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特別係做 creation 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候就好虛嘅咁樣描述，呢樣嘢有 feel， 呢樣嘢冇 feel。咁我哋有咗 Gen AI， 有咗 Copilot 之後咧，就可以擺脫咗呢啲有 feel 冇 feel 咁空泛嘅 description。我哋真係可以透過好快嘅方式，好快嘅速度，就可以令到我哋想像中嗰啲概念咧，就可以好 realize， 就係可以好簡單去 realize 佢。下一步我哋就要諗嘅就係，咁我哋點樣可以好有效率嘅同 AI 溝通咧？喺 AI 嘅系統入面咧，就叫做 prompt 啦，叫做提示詞，係啦。咁呢個 prompt 咧，我哋就好簡單分咗3個 element 同大家介紹一下啦。係啦，首先咧我哋 AI 俾你啲畫圖，俾你啲樣相好唔好睇咧？其實好大程度係睇翻你個 prompt 寫得好唔好嘅。佢依家有個 example 啦，左手邊咧我同樣都係想整一個男人，一個香港男仔咁樣啦。咁左手邊呢個咧就好簡單，個 prompt 寫得好簡短啦。A man with a Hong Kong movie element on it， 係啦。咁呢個時候你就見到首先個樣都唔係好似唔知點解係個鬼佬啦，後面呢個背景都唔知係咩啦。咁但係右手邊咧，我哋就見到我哋啲 prompt 寫得比較仔細啲啦。A man with Hong Kong movie element on it， 跟住後面就有寫住話咩 resolution、Blade Runner 啊、reality 啊、actual 乜呢啲就係我哋對於呢個 prompt 去做啲俾佢更加多嘅 element，so that 我哋嘅 AI 我哋 Copilot 就更加知道我哋想要嘅個效果係啲乜嘢。點樣去定義翻點樣為之一個好嘅 prompt 咧？簡單嚟講，我哋整理出嚟幾個 example。第一咧就係暫時我哋主流啲model 啦，特別係 Copilot， 我哋都係即係美國嘅 model 啦。咁所以大家最好嘅話咧，都係用英文，其實做出嚟效果會好過中文嘅。第二咧就係我哋個 prompt 本身都唔可以太短嘅喎，係啦。如果淨係叫佢 generate elephant 同埋寫 create a pink dancing elephant in Pixar style，for example 啦，咁呢兩者咧就有好大嘅唔同啦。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大家可以好完整嘅去描述出嚟自己想睇到嗰個樣係咩樣啦。我哋睇幾個 example 先啦。好啦，呢個第一個 example 啦，就係我一句 prompt 俾佢 ，a Batmobile stuck in Los Angeles traffic。咁我要係一個 impressionist painting style 咁樣。咁第一個 Batmobile 就係我哋個主詞啦。咁佢做緊啲咩咧？呢架車就 stuck 喺Los Angeles 嘅 traffic 當中，係啦。咁後面就係我想要嘅 style。好，咁呢個好簡單 example， 我都係用第二個 example 俾大家睇啦。第一個假設我哋今日想整一個 Mario， 咁所以依家見到畫面上咧，我就叫 Copilot Gen， 俾我個 Mario， 係啦。咁但係呢個 Mario 咧，雖然都好好睇冇錯，但係咧我哋係想佢有個特別嘅 style 嘅。譬如咧，我想見到 Mario 係香港放緊假，係啦。咁我就寫 Mario taking vacation in Hong Kong 咁樣。咁咧見到佢就即刻會有好大嘅變化啦，就唔單止係 Mario 啦，後面就加咗好多香港嘅元素喺度。咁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喎，我覺得第一張嗰個 feel 係好啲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可以再加第三個 style， 係叫形容詞，就叫 Mario taking vacation in Hong Kong， 跟住後面咧我就加翻packed with hidden detail 啊、hyper realistic 啊等等。咁咧你就會見到 Copilot 俾我哋啲相咧，都比起前面第一張淨係得主詞或者淨係主詞加 descriptor 更加好，更加貼近我哋想要嘅嘢咁樣咯。
係啦，咁同埋我哋都可以加咗其他啲唔同嘅 shooting technique 啦。譬如咧，依家我想有個 long shot， 或者我想有個 high angle shot， 我想有個 bird eye shot。咁佢就會針對我哋俾佢啲 requirement 咧，就俾你有好似個相機影出嚟個角度都唔同，都係我哋可以去玩嘅其中幾個style 啦。咁講翻我哋 Copilot 可以幫手做嘅嘢咧，咁 Copilot 如果大家用 Copilot 嘅話咧，其實我哋入面就有個 module 就係叫做 Create， 係啦。咁呢個 Create 就包含咗啱啱我哋前面講咗可以整圖片啦、整 poster 啦、整 icon 啦都 OK 嘅。咁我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兩個use case，咁就幫手大家去不論大家可能係做開，可能要做一個 PowerPoint， 或者係想自己砌自己嘅 storyboard 嘅話，都可以用呢個技巧嘅。第一咧，我就可以用佢去製作自己 PowerPoint 嘅 template 嚟嘅，係啦。For example， 呢個係我真實嘅 use case 嚟嘅，係啦。咁我就想將自己啲相就擺入去嘅，係啦。咁我就俾 Copilot 就話呢個係我個相啦，你幫我 gen 一個同樣 style 嘅我版本喺度，咁佢就 gen 咗呢個版本俾我啦。咁我可以喺 Copilot 入面咧做啲 editing 嘅，係啦。Copilot 可以幫我將後面啲background 就 remove 咗啦，係啦。咁 remove 咗最後咧就可以出到咁樣一個我自己公仔啦。咁我就可以將呢個公仔咧就擺入去我嘅 PowerPoint 嘅 template 入面，咁就令到以後我所有 generate 出嚟嘅嘢咧都係可以好似我本人喺度，但係就融入咗呢個 template 嚟嘅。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我哋今日最想同大家介紹嘅 use case 就係如何用 AI 幫你去講故仔，係啦。咁咧我自己本身嘅喺 Microsoft 嘅工作就係推廣 Copilot 啦。咁我就嘗試會用唔同嘅方式去表達 Copilot 呢個 solution 可以點樣可以令到任何 technical level 嘅人都聽得明咩係 Copilot。咁所以我就諗咗一個勇者鬥惡龍嘅一個故仔，係啦。咁我就希望我想叫 Copilot 幫我去 illustrate 翻呢件事，係幫我完整咗個故仔 so that 大家可以除咗聽我講故仔之外咧，都有啲圖可以幫我跟住去知道我嘅 storyline 係啲咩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就大家見到畫面上啦，呢個就係我真實嘅 prompt 嚟嘅，係啦。我就簡單畫咗啲圖之後咧，我就同 Copilot 講話，我需要你幫我 design 一個角色設計嘅 prompt， 係啦。我想用勇者鬥惡龍呢個 concept 去描述翻Copilot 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咁我都俾埋Copilot 嘅 icon 俾佢，你幫我融入咗呢個 icon 同埋我設計嘅呢個角色，幫我嘗試 generate 出嚟呢張圖出嚟，係啦。咁下面咧，我就不斷咁樣同 Copilot 去 elaborate 我個故仔啦。我想呢個勇者咧係一開始係一個 nobody 啦。咁呢個 nobody 係佢旅途中間去加入咗唔同嘅伙伴，最後可以有個小隊。呢個小隊就要去同我哋最終嘅大魔王去戰鬥咁樣啦。OK， 咁假設係咁樣嘅 storyline。咁我完成咗呢個 storyline 之後咧，就交俾 Copilot 就理解咗我嘅 storyline 之後，最後咧就俾翻我呢啲角色嘅 output 嘅，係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 variation 啦。咁你見到好似有啲中古時代嘅個感覺。咁但係我又覺得呢個太沉重啦，我又唔想呢個 style， 所以我可以不斷同佢討論。我個 storyline 其實應該係咁樣，應該係咁樣嘅。我嘅角色其實需要幾個唔同嘅角色咧。我有勇者，我有魔法師。咁我係有咗呢啲 character 之後，不斷同 Copilot 討論，幫我修正，幫我 adjust。最後咧，佢就俾我呢大家已經見到個 storyboard 啦，係啦。咁又係第一個啦，我有一個乜都做到嘅呢個勇者，呢個就係我哋 Copilot， 係啦。咁 Copilot 咧，呢個勇者就會去喺佢旅途當中咧就認識咗好多唔同時嘅伙伴啦，就係第二張圖。然之後咧，佢就會去一個第三個地方叫做Copilot Studio Academy， 係啦，會有去咗一個學院去認識咗新嘅伙伴。咁最後面咧就係佢會有一個好神秘嘅地方去揾咗啲好強嘅魔法師，類似咁樣。呢個就係我想share 嘅一個 storyline。然之後你就會見到，其實我有呢啲圖畫幫我做輔助咧，其實就令到我成個製作嘅過程就簡單好多，同埋我都同我其他同事去描述我呢個 storyline 嘅時候都方便好多。係啊，前面製作出嚟嗰啲 storyline 啊 storyboard 做出嚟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見到，我哋都可以將嗰啲圖就 download 落嚟download 嚟我哋電腦度啦。同埋咧，我哋前面一路同Copilot 去討論我哋嘅故事嘅時候，咁有啲時候就可能會有少少 loss 啦，唔記得我哋最初嘅個 story 係點樣嘅。咁所以我哋都可以叫佢
export， 即係去幫我哋整理出嚟我哋前面傾咗嘅個 storyline 係點樣啦。咁我就嚟有個文字嘅形式可以去 keep track 我哋成個故事。咁所以咧，我哋依家就收集咗我哋呢個文字嘅 storyline 啦，同埋我哋4張唔同嘅 storyboard 嘅。咁下一步我哋就要真係將呢個由brainstorm 開始嗰啲諗法咧，就真係 generate 出嚟一段片出嚟嘅。咁其實網絡上其實有好多唔同嘅AI 轉 video 嘅啲工具啦。咁我哋今日就唔特別去介紹有啲咩工具啦，大家去自己去揾自己中意嘅。咁最終咧，我就用呢啲圖啦，同埋我哋個 storyline 咧，我揾咗一個工具，咁啊製作出嚟一個片，咁就可以俾大家睇下最終嗰個成品係咁樣嘅。The time has come. To the tavern! Let's begin the magic lessons. 咁雖然呢度咧就淨係得8秒鐘咯，十幾秒啦，咁但係大家就可以見到佢係真係可以將我前面 generate 出嚟嗰啲 storyboard 咧就轉化為一個簡單嘅示範影片啦。咁到時咧，大家可以透過 AI 幫我哋去 brainstorm 啊，去真係 illustrate 到具象化大家嘅心中嘅故事之餘咧，都真係可以用到唔同嘅 AI tool 可以去幫手將啲影片就咁 generate 出嚟嘅。咁我哋今日就用咗15分鐘去說明我哋 Copilot 可以做到啲咩啦。咁如果大家之後有興趣嘅話，都歡迎去揾翻Microsoft 嚟睇翻我哋仲有更加多唔同嘅 training。好，唔該晒咁多位。